教展台簡單嘅開機同埋操作。咁首先咧，呢度就開機，然之後遙控上面亦都開機，拍個掣出01，然之後顯示有幾多電源。咁開咗機之後咧，會有盞燈閃下閃下。咁我哋嘅所有操作都係用呢個遙控嘅。咁首先有呢個升降模式，升降模式咧就呢度咧就係向前向後嘅。咁我打側望一望咧，就見到呢度有個遙控掣。你拍呢個保險掣向上咧就咁樣，向下咧就拍保險掣就拉後，係啦。咁跟住啦，如果你要佢行前行後係點樣咧？咁嗰個操作咧就係撳翻呢個嘅行路模式，撳一撳，咁你見到盞燈係喺翻呢邊嘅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喺個遙控嗰度又係撳住個保險掣。咁向個轆咧，就通常我哋淨係向前向後或者係向左向右都係喺前轆嘅。咁前轆就係呢一個。咁首先咧，你就將嗰個遙控就撳住保險掣。咁呢邊咧就左邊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個轆轉右咧，就係撳翻住呢個撳保險掣，撳實，係啦。咁部車就可以轉彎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直行翻咧，就校翻個掣，調翻嗰個轆向前，就係咁。咁向前向後就同頭先升降操作一樣，就撳咗保險掣就推前，咁成部車就可以行前。行後咧就撳住個保險掣拉後，係啦，咁就操作完成㗎啦。